好嘢！我哋呢次都縮住，算叫做最長嘅迷路啦，係嘛？叫佢應該。係啊，下次都係睇定啲地圖咪係都先。有賺啫，頭先啲景都係。係都係嘅，起碼影到啲波平魚鏡嘅，係嘛？波平魚鏡嘅所謂，好似亞馬遜feel 嘅水塘，係啊，好過冇啊！哇！前面有啲好靚嘅景喎，好似松樹喎。唔錯，屌嗱聲嚇！香味。松枝？唔係啩？有啲樹嘅味喎，成個森林都係我哋聞到咩？呢啲就係大自然嘅氣息㗎嘛。我就係想揾呢啲味道，雖然我聞唔到，真係有咩？有啊。係。有啲味覺都幾差。唔知喎，可能成日喺實驗室聞啲邊爐啊、哥羅芳啊，聞到啲味覺都差晒。